係傻嘅，聽信晒啊嗰個老嘢講嗰啲說話，又話同我嘈，又話鬧，而家仲話要同我分開啊！你話佢係咪真係懵丙一個啊？真係嗱，你冷靜一啲先吓，你冷靜一啲先。你啱先我聽到你咧，你一開口你又喺度鬧死人家，屎咩奶奶咁嘅喎，係咪啊？啊，你講埋呢啲咁嘅說話，好似有啲唔係好嗰啲吧？啊，唔通你又係一個惡咩毒嘅心抱啊？對你家婆咁大意見啊？我同你講，凡事咧有因就必有果有前因先會有後果嘅。你慢慢同我哋講下先，講清楚係咪先？直播間所有嘅街坊朋友家人們都喺度聽住嘅，但係大家咧都係評理嘅吓，我同你講係評道理嘅你唔好一上嚟咧就一味咁怪責老人家，仲有鬧老人家，呢啲我直播間係唔允許嘅，明唔明啊？我唔講佢怪邊個啊？唔通怪我自己啊？就係佢啊！我冇講錯佢啊，就係老嘢一個啊！啲老嘢嘅話咧，真係喺度搞震噶。自從呢個老拳婆即係話咧，就係等我入家門之後，佢就睇我唔順眼啊嘛，日日咧嗰把口就冇得停喺度閒言閒語咧，同啲咁樣嘅街坊街里講啦，同啲親戚朋友講，真係咧家衰口不停講嘅就係佢日日講嘅就係講我話我咧咩點樣做唔落力話我大食懶反正咧佢把口咧就好衰嘅，一日咧都唔安樂嘅，不過我都覺得冤氣喂嗱，我同你講，你應該係咪好多嘢俾人哋講啫？個老人家咁講你。我同你講，老人家咧有時咧冇錯係比較即係點講咧？諸事八卦到即係中意同恐怕你哋小區或者村頭村尾嗰啲老人家咧講翻兩句，咁但係唔至於上升你所講嗰啲咁討厭你家婆你可以同佢商量下即係唔有啲咩唔可以咁樣喺出邊咧亂四咁樣講慢慢溝通係咪先？溝通係最主要嘅就算哪怕有啲唔妥嘅話都唔應該咁樣出現侮辱係咪先尊老愛幼呢啲係做人嘅底線嚟嘅多謝70幫我點讚點到手軟係咪先？你家人們真係嘅，你哋話呢啲係咪做人最基本嘅底線你先擺正自己嘅心態好唔好再講清楚個事情嘅經過，介紹下自己好唔好先介紹下自己，我睇下你有冇道理先。好，我同你講下啦。我姓黃，我叫黃艷艷。哎呀，目前一提起個老嘢咧，我真係咧心情好煩躁噶真係咧佢日日咧講咩講我各種唔好話我好食懶飛啦，話我一日到黑咧唔上班啦，就係點外賣啦，同朋友聚餐喂，呢啲唔係好正常我嫁俾我老公肯定就係唔使上班噶啦，咁我唔中意食佢食嘅飯數，我點外賣咪好正常咯我同朋友聚餐，我有自己嘅圈子噶嘛，大家見面食飯好正常嘅。再一個佢話我大手大腳使銀紙話我一日到黑咧就買快遞而家邊個後生嘅唔係網購噶？再一個最衰嘅就係點佢當眾侮辱我話我生唔到細路仔哇！佢即係話我咩氣都唔放一個你睇佢講嘢真係句句都尖酸刻薄噶，一啲情面都唔留噶。佢又唔諗下佢屋企咩家庭條件佢屋企本嚟就鬼咁窮噶啦嘛。我真係想敗家都冇銀紙敗啦，都冇咁嘅本錢啦，係咪哎呀，唔知做咩，我發覺你一講嗰啲我就覺得好搞笑喂，老人家講出呢一番說話出嚟，大概率咧就係睇到你平時嘅所作所為有感而發嘅，係咪先？你家人們係咪你覺得呢位靚女你嗌黃艷艷係咪先我寫低先，我怕唔記得你唔記得你嘅名大鑊啦！呢條名好特別艷艷咩嘅平時咧即係點講如果唔係有咁嘅話，老人家亦都唔會話講有感而發啫。人哋講事實出你冇咩必要咧就真係嘅，你唔好淨係識得埋怨人哋，你問心自問一下，你問下自己嘛，你有冇咁樣你有冇做到唔到位嘅地方？係咪？你有冇好似你家婆講嘅咁樣咧直播間嘅家人覺得係唔係哎呀，真係嘅，你有冇反省下自己先？哎呀，我覺得你需要反省下自己，你家人覺得佢需要反省嘅，扣我一下黃艷艷黃艷艷你家人係草頭黃定係三畫黃係黃色個黃你哋直播間啲人一啲文化都冇嘅，溝咩一唔准溝同你講目前就算我中意使銀紙我使嘅只係我老公嗰份人工佢一個老嘢憑乜嘢管我
你知唔知佢啊仲要催我啊，催我出去上班啊，催去做嘢啊。佢話既然你唔想生 B， 咁你就做嘢啦，唔使等佢個仔啊做得咁辛苦啊。喂，關佢咩事啊？佢唔去做，佢都唔係好大年紀嘅咋，咪就係60零啲，佢一樣都可以去做噶。佢管我做咩啫？管天管地啊，管得闊啊！你以為係舊陣時咩慈禧太后咩啊？係人都要去管，我見到佢都覺得煩啊！哇，真係嘅，你咩意思啊？啊，喂，你如果我冇聽錯嘅話，即係你係冇嘢做噶啦，平時啊，喂，你有手有腳，後生累累咁啊，你一味靠自己嘅老公養啊？啊，你話你啦，你如果有細路仔嘅話啊，你話要湊細路仔啊，去唔到翻工係咪先？咁係咪情有可原？係咪先？都情有可原啊！喂，你又冇細路仔喺度啊？真係嘅，你依家都仲未生，啱先你話㗎啊？話人哋嫌你啊冇咩得生咁啊？喂，你仲唔去上班喎？係咪先啊？夫妻之間本嚟咧就係同心同德啊，要一齊撐起呢頭家嘅嚇，唔好話養成咗呢種坐享其成嘅呢種懶惰嘅性格，係咪先？呢個道理大家都應該記得㗎啊！大家都要記住嚇，大家一齊嚟創造更好嘅條件，係咪先？你話啦，人哋話啦，眾人拾柴啊，火焰高啊嘛，係咪先啊？